得啦，佢哋追緊嚟啦！咁點咧？死啦！死啦！點？呢度冇路走噶喎！係啦。啊！唔使怕，我有辦法，跟住嚟啦！哎呀，仲要呢啲嘢做乜嘢？走啦！行幾多氣血，冇理由跟落嚟。梗係喺呢個窿走咗，讓佢唔走得幾遠嘅，即刻露出全身手。佢哋走咗啦，我再出去裝下，你除翻個牛頭啊！啱唔啱啦？啊？我得啦。喂，好彩我條計仔使得啩，如果唔係啊，你實死冇生啦！而家跟我翻去。跟你翻去？哦，點啊？我哋應承過人跟佢去噶嘛，咁點得㗎？唔得都要得，你急點喎？我命啊！佢哋有事嚟啦！係嚟啦！邊度有人呢？你咁抵死係嘛？好，哎呀，咁抵死係嘛？走啦！你走啦！走啦！我哋喺度休息下，等下四跟佢哋。哦。將軍啊！咩事啊？佢哋追到你啦嚇！追到你？係。呢條村莊冇路可走喎。周蘭，咩事啊，將軍？你即刻同阿太子綁住隻眼，同啲細佬哥捉迷藏，就算佢哋嚟到，都唔會傷害太子嘅。快啲去！哦，佢哋追到嚟啦，你哋過去嗰邊分散佢哋嘅注意力，等佢哋追蹤你。其餘啲跟我嚟。嗱，你喺樹玩，我親嚟湊你下。明見佢入咗嚟村莊嘅，點解唔見呢？你喺度啊！追！又做咩嘢啊？真係論盡，佢哋唔知去咗邊添㗎。啊？嘿，嗰個唔係太子，係太子啊！阿太子啊，阿秀蘭姐咧，做咩啫？你阿秀蘭姐咧？嚇！阿秀蘭姐叫我喺度玩㗎，我唔知佢喺邊咧。哎呀，咁都有嘅。我諗佢唔走到去邊嘅，一定喺呢樹嚟。四根，將軍，將軍，冇咁多，你哋嚟得啱啦，跟埋我由嗰邊走啊！去。